Hello 大家，我係史萊姆啊。咁咧，我而家人不在香港咁，但係咧仍然咧想錄下片咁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今日有個特別嘅關卡啦，咁就係呢個嘅乜鬼嘢啊？咩束縛啦。咁 anyway， 我唔知乜嘢嚟嘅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就限turn數，咁就要限定回合內打完啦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咧就要25回合內打完佢啦。呢排轉慣 iPad 咧，突然覺得呢個好鬼細粒嘢。咁應該咧就初級應該都冇乜難度噶啦，咁我就決定一次過錄晒初中高級啦。咁費事斬開啦，因為冇得直播嘅關係，如果直播就有得一次過咁樣打晒。係啦，咁其實打呢啲關卡咧，咁個要點係乜嘢咧？咁其實咧最緊要係唔好卡珠，因為卡珠就好嘥時間，我覺得。所以盡量都做全體攻擊啦，如果有珠嘅話。咁我自己就帶咗啲轉珠重入去嘅。咁咧，萬一冇珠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轉珠重啦。咁同埋我就配咗兩邊隊長都係包神嘅。咁包神嘅好處就係、會有一個隱藏嘅隊伍技能啦，就係、可以不斷跌，唔係即係會跌多啲嗰個屬性嘅珠啦咁樣。係啦，咁其實當然啦，你兩邊用希臘神都得嘅，咁我亦都建議大家咁做，因為希臘神就卡珠嘅情況係非常之少。係啦，咁但係遇到 combo 怪就比較麻煩。好鬼煩嘅 combo 怪啫。好啦，咁應該再打多下就死啦。Good， 搞掂，初級達成。好啦，咁初級完咗，當然立即去挑戰呢個中級啦。咁啊，立即去中級啦。Come on，let's go。望一望先，好似冇裝坦幾喎。唔裝好咧？裝坦幾，我就要拆走隻巨象。唔裝啊，照佢啊。嚟啊！束縛的枷鎖，束縛的枷鎖，我嚟啦！食石，嗱聲拍完片，可以收工。嚟！束縛的枷鎖。係啦，盡可能咧就清多啲珠，咁就可以跌多啲你想要嘅珠落嚟啦。好廢啊呢句！嚟！上次有人問到呢個嘢，包神咧要嗰個隱藏嘅隊伍技能咧，要係兩邊隊長先發揮到嘅，即係你話喺隊伍裏邊係冇用嘅，同埋當然要同色啦，唔同色就冇意思啦。Come on，繼續。不過嗰陣最麻煩係我要 upload 段片，應該有排 up， 希望大家能夠等到我啦。哎呀，轉錯少少添，唔緊要，影響不大。
啦，大家就盡量做多啲全系攻擊啦，同埋唔好打算用魔隊啊！魔隊你回合數一定唔夠啊！咩魔隊咧就係大聖隊啊嗰啲咧一定唔掂。哇！3隻史萊姆好得意喺左邊。呢啲劍好討厭啊，反而就係想拖你回合啊，十分討厭。好啦，打大佬啦又嚟，應該都係襟寶怪啦啩，2隻襟寶怪添仲要，有啲頭痛啦。唉，應該做3個 combo， 做3個 combo 有機會跌3或者4，我捉到佢冇。又做咗4個添，點解會咁㗎？我又做咗4個，我唔通係中級嘅 GG。做小襟鋪真係好難。唉，激死人啊！冷靜啲。非常好。我仲有7個回合，應該 OK 嘅。哇！唔好再多啲 combo。Yes， 搞掂 KO， 做6 round 剩啊，都有啲危乎。係啦，咁初級同中級咧都能夠過到啦。咁基本上最麻煩都係打 boss 個 combo 怪嘅啫，咁就睇你運氣啦。人品唔好咧，就而家立即出街睇下有冇婆婆俾你扶，可以扶過馬路，咁你就可以有啲幫助，提升你人品。嚟啊，高級啊 ，come on，let's go。繼續北歐神剪入去，我呢排好中意用北歐神。來。Go！ 唔好意思，我睇緊 Facebook 啲 comment， 快睇 comment，冇留意大家，冇講嘢添。
好啦，轉心呢集啦，我要嗱嗱聲打完，因為 up 片 up 得太耐 ，upload 片，我驚大家 upload 完嘅時候已經打完，咁就我就呆滯咗。哇！嗱，見到呢一關咧，好明顯係黑獸嘅，我有2隻獸，都係唔好着數啊！好啦，唔好諗啦，爆機啊！衝啊！時間就係金錢，唔知點解限制回合數咧，硬係認住好似要打快啲。其實冇關係，可以慢慢打，大家可以諗清楚先轉㗎。係純粹我趕時間，唔知點解。一限制時間、限制回合咧，好似感覺上好似限制埋時間咁樣，唔知點解。打得好趕。咦，咁啱殺咗 combo 怪，最討厭嘅 combo 怪。哇！葫蘆啊！我諗呢個時候就有人問我，點解唔用彈機啊？因為我想減少卡珠嘅情況啊。實有人問嘅，係彈機係好啲，咁但係雙包神咧就可以減少卡珠嘅情況。平時我都用彈機嘅，其實爆發力高啲。第9關啦！哇！危機重重。搞掂，打 boss 啊！哇，佢強化盾喎，點打？乜都開晒先。秒啊！搞掂，嗱，高級仲輕鬆喎，感覺上唔使打 combo 怪，輕鬆過高級。好啦，咁呢段片咧成功打完啦，咁呢段片就命名為初中高級。好啦，跟住我就會繼續打超級嘅，咁睇完呢段片嘅朋友可以睇下一段啦，再見，拜拜。